咁其實咧，我哋東日咧喺呢10幾年嚟啦，都係致力咧係專注喺日本物業呢個板塊入面啦。咁喺過程期間咧，其實我哋都第一啦，對日本物業嘅市場咧係有一個好深嘅認識理解啦，亦都認識咗好多唔同嘅合作嘅伙伴，甚至乎咧係認識咗好多一啲真係好好嘅投資者嘅朋友啦，支持我哋嘅客戶。咁其實喺成個過程入邊啦，我哋去到今日啦我哋碰到呢個日本旅遊業慢慢開始上升，或者當地嘅經濟都開始慢慢上升嘅時候呢，我哋除咗地產呢個板塊之外呢，透過我哋譬如營運更加多嘅民宿啦，開發更加多嘅民宿呢，我哋公司慢慢呢已經係對於呢個日本嘅旅遊業呢有更加深嘅體會甚至乎呢，我哋希望唔係淨係喺地產呢個板塊啦，而係喺日本旅遊業呢個板塊入邊呢去做一啲嘅擴充嘅業務。咁唔係淨係話我想喺呢個地方點樣賺啲咩錢嘅而係咧，我哋認為旅遊業呢個行業咧係一個更加大嘅行業除咗地產之外，或者叫做憑住我哋喺地產有嘅經驗方面咧，我哋可以進一步去擴展喺旅遊業入邊嘅版圖嘅。咁呢個咧唔係淨係我哋東日可以做到嘅嘢嚟嘅而係帶住我哋一直以嚟啦，跟住我哋咁多位嘅投資者咧，帶埋佢哋入去一齊去參與呢一個行業業務嘅發展譬如可能有唔同嘅商機嘅，例如我哋公司可能最近已經大量咁樣去購買一啲嘅車啦我哋即係譬如去設立一個車隊啦，去接送一啲喺大阪當地去玩嘅旅客或者係我哋嘅客人啦。咁呢一方面嘅配套咧，我哋都慢慢係做緊啦甚至乎可能喺日本旅遊當地我哋會物色緊會唔會有啲機會可以進入飲食業啦一啲嘅零售業啦，或者係譬如開一啲按摩店啦等等。咁呢一方面咧，都係我哋慢慢已經一步一步去了解緊有冇呢一方面嘅商機嘅。但凡係信任我哋嘅眼光或者支持我哋嘅客戶咧，我哋都係非常之歡迎咧，佢哋同我哋一齊去開拓更加多嘅市場，去賺取除咗地產以外啦甚至乎可能更加多唔同行業嘅一啲嘅回報。咁呢個係我哋對於未來嘅一個展望啦唔係淨係局限於喺地產方面嘅。希望將來透過我哋喺日本當地嘅一啲嘅 network 啦可以去開拓到一啲更加多嘅商機出嚟，去令到我哋嘅客戶咧有更加多唔同嘅類型嘅方向可以做出一個投資去令到佢哋可以增加更多嘅收入同埋財富嘅。